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一個懷舊嘅糕點光酥餅啦。睇下材料先，分別有高筋麵粉、低筋麵粉、糖、蛋、泡打粉、梳打粉、牛奶同埋牛油嘅。首先，我哋將高筋麵粉、低筋麵粉、泡打粉同埋梳打粉過篩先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入砂糖攪勻啦。乾嘅材料攪勻咗之後呢，咁而家我哋就要加入蛋液、牛奶同埋牛油。將所有嘅材料都搓勻成團，但係呢，就唔需要過分搓油嘅。跟住我哋就可以用張保鮮紙冚住個麵團，等佢醒面15分鐘。醒面完畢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切成6份。然後將佢搓圓，壓平成光酥餅嘅形狀。喺個烤盤上面放上烘焙紙，然後喺上邊灑上高筋麵粉，放上已經造型好嘅麵團之後，再喺上邊灑上一層薄薄嘅高筋麵粉，跟住放入已經預熱咗150度嘅焗爐入邊焗15分鐘。咁呢個光酥餅呢，就做好咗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下次再見。